等咗10分鐘左右咧，就已經可以成功攞到我哋嘅 work permit 啦。咁我有個朋友咧，佢嘅情況咧就同我完全相反喎，等咗差唔多成4-5個鐘。Hello， 大家好，我係 Rufa。由5月份嚟到多倫多咧，轉眼間我已經攞齊呢度4個最重要嘅文件，分別係個 OWP 啦、SIN number 咧、health card 啦，同埋最緊要嘅就係車牌啦。咁其實嚟之前咧，我上網睇咗好多 research 啦，咁有好多人咧就會話要去 Service Canada 排3-4個鐘啦，甚至有啲更差嘅情況咧，係要喺冰天雪地之下咧，喺室外咧排隊係幾個鐘先攞到需要嘅文件。咁但係咧，我自己唔知係好彩啊，定係啲片咧已經唔 update 啦。咁我去嘅時候其實咧都係大概用咗5至20分鐘就已經攞到好多唔同嘅文件，所以咧希望藉住呢條片分享我自己嘅個人經驗，希望咧可以幫你慳翻啲排隊嘅時間，同埋 share 一個比較新同埋 update 嘅資訊俾大家。等睇緊呢段片準備嚟加拿大嘅你咧，落地加拿大嘅時候咧，成個流程就可以更加 smooth 啦。咁首先第一樣嘢要講嘅咧就係個 work permit 啦。其實我本身咧已經係諗住去多倫多，因為你都知啦，工作機會咧係更加多啦，而且咧佢嘅人口係更加密集，咁比較適合我自己嘅個人生活習慣啦。但係咧，我將機票咧由亞洲嚟到呢邊咧，我係落地溫哥華先嘅。咁點解要咁做咧？大概咧有個 idea， 溫哥華生活到底係點樣嘅？我當時落地溫哥華咧就係當地時間大概2-3點嘅飛機。咁你唔知咧係咪大部分人都去晒多倫多啦？我喺溫哥華嘅時候咧，其實係基本上冇人。喺攞 permit 個位咧都大概淨係得4至5個人排隊，所以我哋一入去咧等咗10分鐘左右咧，就已經可以成功攞到我哋嘅 work permit 啦。咁佢呢一個攞 work permit 嘅關卡咧就設咗喺禁區嘅入面，正正咧就係喺你攞行李嗰個位置。咁所以你攞完行李啦，就可以喺隔離咧順手攞埋個 work permit，先再一齊出去呢個離境大堂嘅。咁我有個朋友咧，其實咧大概亦都係4月嘅時間咧，去到多倫多嘅機場啦。但係咧佢嘅情況咧就同我完全相反喎。佢去到咧係超多人，而且好多咧都係一家大細咁樣啦，係比較少香港人嘅。然之後佢去到機場排隊嘅位置咧，等咗差唔多成4-5個鐘先有咧可以攞到呢張 work permit。咁所以咧，如果你唔想排隊咧，真係要計啱時間啦，或者可以考慮下我咁樣喺溫哥華落地啦。一嚟應該少啲人咧喺嗰邊攞 work permit啦，二嚟亦都可以先感受下溫哥華成個城市嘅氣氛，睇下邊一邊咧比較適合你去居住。嚟到第二個文件咧就 SIN number。咁其實我上網 research 啦，聽人講過咧，其實可以機場咧直接搞埋呢個 SIN number 嘅。我諗住咧機場可以搞埋啦，咁我唔使再出去排4-5個鐘隊啊嘛，係咪先？但係咧喺溫哥華嘅時候咧，我出到去問咗嗰啲 reception 啊，甚至我去咗一個政府嘅 office 入面問咧，其實咧佢都話佢呢邊冇得搞，要去翻 city 先可以搞啦。咁所以我就喺機場唔成功攞嘅 SIN number 嘅。其實我自己個人係超唔中意排隊啦，咁樣咧我就知道其實仲有一個辦法唔使排隊都可以攞到 SIN number，就係網上申請啦。咁咧只要填妥資料啦，網上申請之後2-3個禮拜咧，佢就會寄到佢哋嘅屋企嘅。咁所以我就好醒啦，我喺溫哥華咧已經填定我自己嘅資料啦 submit 咗啦，希望咧去到多倫多嘅時候已經咧可以喺一個 Airbnb 裏面攞到我嘅 SIN number 啦。但係點知咧，原來呢邊嘅 Airbnb 原來唔係好想你寄啲信去嗰邊，尤其是關於一啲政府文件啦。咁因此咧，我哋個 Airbnb 咧，竟然咧係將我哋嗰個 SIN number 咧直接寄翻俾政府。唉，跟住我就打定輸數諗緊，唔通真係要排4-5個鐘隊？咁由於落地嘅時候我喺 downtown 啦，咁所以我咧就揾咗最近嘅 Service Canada，which is 咧就喺 Little Italy 附近嘅一個中心啦。點知咧我去到嘅時候咧，我係揾極都揾唔到入口去邊，因為個個都話要排隊㗎嘛。咁我就睇下邊度有隊要排啦，但係咧係一個人都冇㗎喎。咁我就圍住個大廈咧行咗成2個圈先揾到個入口。咁我就已經覺得好奇怪啦，點解一個人都冇嘅？咁而當我入到去個 centre，我以為佢冇開門閂咗門嘅時候咧，點知裏面真係冇乜人㗎喎。咁我咧就直接行去 reception 啦，同佢講話，我其實想申請個 SIN number，咁我之前申請過㗎啦，我寄咗去 Airbnb 嗰度，但係佢寄翻嚟，咁所以我可能要重新申請一個新嘅 SIN number。咁咧 reception 聽完我講呢個 case 之後咧，就俾咗張號碼牌我去等啦。等咗大概5分鐘左右咧，咁就叫我個號碼啦，我就行去一啲櫃位同一個officer 去傾偈啦。咁佢簡單問咗一啲個人資料啦，同核對我個名之後咧，就出咗個 SIN number， 勁快咯，入咗去係15分鐘左右就已經有我嘅 SIN number 啦。唉，總之我就唔好咁煩，結果提早咗2個禮拜，搞完一大輪咧都係冇個 SIN number， 反而咧直接落去個門市嗰度咧5至10分鐘就搞得掂啦。咁嚟到第3個文件啦，上網你都可以睇到啦。咁其中一個要求咧係要你已經咧落地咗183日以上咧，先可以申請呢一個 OHIP Health Card 嘅。
咁所以我就諗住一直都喺度等啦。跟住點知咧，同其他人傾偈嘅時候咧，就發現佢哋都話呢個 policy 已經 cancel 咗啦喎。跟住我就心諗係咪真㗎？所以咧我就帶齊啲文件啦。咁其實我當日咧係大概係4:40咧先去到呢個丹泰其中一間 centre 啦，which 其實佢係收5點鐘嘅，就諗住入去碰下運氣。當然咧仲包括僱主寫俾我嘅信啦，要列明咧佢會至少請你6個月。詳細你可以睇翻呢一度啦 ，make sure 咧僱主出俾你嘅呢封信咧都係符合晒呢度所有嘅 criteria。咁我入到去個 centre 嘅 reception 咧，俾晒啲文件佢咧，佢就又係好似上次咁啦，俾咗張號碼牌我等啦，等咗15分鐘，大概去到5:50左右咧，咁咧就已經可以成功咧去到見到櫃位嘅 officer。我仲心諗佢會唔會5點準時收工啦，跟住就唔處理我嘅 case 咧？點知咧佢竟然幫我處理埋，甚至咧係幫我處理到5:10咧，我先係走嘅。估唔到呢度打政府工竟然可以肯超時工作。Nice。咁啦，其實佢其中一個 requirement 咧係要你提供一個信用卡單啦。咁我當時俾佢嘅銀行月結單咧，就只係得咧出糧嘅記錄。但係佢話呢個唔接受喎，原來咧佢要睇嘅並唔係你個銀行嘅住址證明啦，而係佢想睇到你真係有喺多倫多生活嘅喎，包括你去買超市啊、你去入油啊或者你去 shopping 啊嘅記錄。That's why 咧我係即時咧用我個手機啦，開翻電子銀行嘅月結單俾佢睇咧，佢睇到就 OK 啦。跟住就發現原來其實唔使 print 出嚟嘅，即係手機 app 咧 show 到俾佢睇咧係都可以嘅。但係結果證明咧，果然真係唔使等足183日，只要咧你有僱主嘅信啦同埋其他呢度所需嘅文件咧，就已經可以申請 O 協嘅 health 卡啦。咁有咗呢張卡咧就可以免費睇醫生啦。咁但係我自己都未試過，遲啲再分享俾大家睇下究竟 O 協睇醫生嘅流程啊，同埋攞藥究竟係點樣呢？跟住嚟到第4啦，去到車牌咧，又係可以分享一次考車嘅經驗俾大家。已經係計我考完香港、考完中國之後第3次考車就係加拿大。但係咧，我覺得呢段片有少少太長啦，可能我分享咧下一段片咧就再同大家主要分享究竟成個考車嘅流程係點樣呢？同埋咧喺多倫多點樣去揾到工。咁我今日嘅分享大致去到呢度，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if you haven't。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